歡迎大家嚟到玩具樂園嘅開箱環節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嚟試一個新嘅系列，咁就係呢一個玩具減價日記。咁今日我哋嚟做一個評測嘅目標，就係眼前呢一盒 Marvel Legends 喺 What If 裡面嘅 Marvel Captain Carter。好，咁呢盒 figure 咧，我喺澳洲度入手嘅，喺大呢個減價裏面買到嘅，大家估下幾錢啊？嗱，就係7蚊澳紙。咁7蚊澳紙相對於港幣大概幾個咩價錢咧？就大概40蚊港幣，40蚊港幣就買到呢一盒 Marvel Legend 啦。咁相比於一般發售嘅 Marvel Legend 啦，咁大概都要大概40零蚊嘅澳紙啦，就大概200零蚊啦，同香港差唔多相約啦。咁呢盒減價減到得返7蚊，咁我諗都係蝕本蝕到入晒肉㗎，呢盒 figure 應該已經。咁我哋而家馬上嚟開箱睇睇呢盒 figure，咁係咪真係只係值7蚊咁多啦？好，咁樣開到出嚟啦。咁咧佢個配件咧就得個本體啦，同埋就一個佢嘅盾啦。好，咁我哋一嚟睇睇個本體先啦。本咧望一望個頭啦，其實個頭個樣咧都做得精緻嘅，都有啲似劇中嘅感覺啦。其實都唔差嘅，望個頭頭髮啦、面上嚟都唔差嘅，就動畫個感覺嘅。咁咧再望一望佢嘅身體啦。咁咧，其實一見到咧，佢大家唔知鏡頭見唔見到啦。其實佢呢個中間心口嘅呢個米字啦，其實會見到好多嘅一啲瑕疵喺裏面啦。咁其實我揀過幾盒嘅啦都，咁其實見到其實佢呢個米字嘅瑕疵咧，即係呢個位咧，都係好多位係甩甩地啊，即係到點點咁樣啦。咁我諗應該係出廠嘅問題啦。咁係啦，好，而家嚟試一試個可動先啦，咁樣。好，頭咧就360度波裝，好啦。到手咧，手就平舉，可以去到咁多向上啦。然之後咧水平旋轉，咁咧手踭咧，佢呢隻咧係居然會有呢個雙關節啦，女性角色有雙關節。咁拳頭就360度啦呢啲。好，咁輪到胸啦，胸向前咧就少少啦，向後咧都係少少啦。好啦，呢個胸呢個位咧都係360度嘅。腰就冇㗎啦，好啦，輪到腳咧向前踢有咁多，向後踢咧就大鑊啲，向後踢係冇嘅，因為咧佢嘅 pat pat 呢個位咧就會頂住咗隻腳，居然係頂住隻腳啦。咁係啦，咁如果係做軟膠嘅話，可能會好啲嘅呢個位，咁完全係頂住咗㗎啦會嘅。好啦，咁大髀就水平旋轉啦，然之後咧膝頭咧就咁多應該係雙關節嚟嘅，膝頭呢個位，係唔係嘅？好，唔係，差唔多90度啦。好啦，輪到腳板啦。腳板咧，因為佢褲浪呢個喇叭褲呢個位咧，就會頂住咗嘅，所以向前向後都冇乜嘅啦，就可以喺度360度轉咁樣咯。但係都個褲即係個喇叭褲都頂頂地嘅，所以但係都其實都唔算喇叭褲嘅，應該係個 boot 嚟嘅，但唔知乜設計到成個喇叭褲咁樣，係啦。好，咁可動就係咁樣啦。望一望背面先，背面咁樣嘅。咁咧呢一隻咧就同美國隊長啲唔同嘅。美國隊長咧通常後面會開個窿啦，可以俾你插個盾喺後面啦。但呢隻就冇嘅。咁呢隻咧就只能夠拎住個盾嘅啦。好，咁拎個盾之前咧，我哋望一望個手型先。咁右邊咧就伸拳頭手啦。咁左邊咧就係個拎嘢嘅手型，但係拎嘢個手型咧唔知點解佢呢個中指同無名指之間嗰個位只開咗嗰條罅咁樣，其實唔知有咩用咧，搞到而家好似 One Piece 殺波咁龍爪拳啊！點解會咁嘅咧？好，咁拎咗個盾咧，個感覺就係咁嘅。好，咁呢個盾咧，其實感覺咧，你透過影片燈光之下咧，好似有種金屬咁嘅，但其實咧，肉眼睇嘅話咧，其實個盾咧都好膠下嘅。個盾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咧，卡特隊長拎起嘅時候咧，就係好鬆嘅，揈得出嚟㗎已經。呢個盾應該係用咗美國隊長嘅帽去做啦。睇下啲線落嚟啦，影唔到啦已經。咁所以咧，而佢個手咧就應該係冇美國隊長嗰個同美國隊長嘅嗰個帽有啲唔同啦。咁成日都套上其實咧好鬆嘅係，咁所以咧都好難拎嘅。咁基本上你要就晒角度啊，或者向上舉啊咁樣，有盾先固定到啦。好啦，然之後咧繼續嚟吐槽呢個盾啦。呢個盾劇中咧其實咧就唔係紅銀，就唔係藍銀色嘅。喺劇中裏面咧，其實咧佢係紅藍銀色嘅。咁咧，我又唔知點解佢呢個版本咧，就淨係俾咗個咁嘅盾我喎。我啱啱買呢隻 figure 嘅時候，仲以為個盾應該本身係咁啩，因為件衫本身都係深藍色啦，咁可能襯翻個盾。但係咧，我特登去重溫翻 What If 第一季啦，發現咧
卡特隊長咧，其實佢由頭到尾個盾咧都係紅藍銀，咁我又唔知點解孩之寶又會出個盾係藍銀色咁樣去慳啲咩咧？好啦，然之後咧最慘嘅係咧呢隻卡特隊長咧，佢係有第二個版本嘅，都係 What If 版本，但係前一年推出嘅。咁佢俾嘅時候咧個盾係紅藍銀色嘅喎，我又唔知點解佢再出嘅時候明明冇已經重用㗎啦，所以都好多都係重用嘅啦，但個盾咧佢仲改咗色喎，所以都好奇怪，完全係唔襯劇中嘅感覺嘅。然之後咧呢隻卡特隊長咧有個比較大嘅問題，都唔係比較係最大嘅問題，佢嗰個腳板咧唔知道構造係點樣啦，其實好難企得穩嘅。咁所以咧，其實你普通 display 嘅時候咧，或者唔用支架咧，其實都好難企得穩。頭先一開場企嘅時候咧，我企咗好耐先企得穩，所以係真係好難企。係好啦，然後咧都仲想再補充多少少，咁大家望到呢個外盒啦，我係另外後面先。另外後面咧就係一個What If 第一季卡特隊長嘅一個畫作啦。咁睇得出呢個卡特隊長咧，其實咧係好大隻嘅。我諗係因為佢打血清啦，然之後有嗰種美國隊長嗰種突然間大隻咗好多嘅感覺啦。咁其實你喺呢幅畫裏面咧，都睇得出其實佢真係個體型係好比較大嘅。然之後但係擰翻去前面啦，望翻隻 figure 先，佢感覺其實佢係瘦削好多嘅喎，佢係完全做唔到動畫嗰個好大隻啊、好 strong 嘅感覺啦。佢呢個嘅body 咧，就感覺上好似好普通孩之寶女性嗰個 body 咁樣啦，應該就冇特別開冇仲大隻啲咁樣啦。咁所以係咯，你冇呢個心思一設計，佢個 body 其實感覺上似一個普通嘅 agent 啦，即係得個特工咁樣啦，好似黑寡婦咁樣啦，就冇嗰種好有隊長感覺啊、大隻啊、好打嘅感覺就完全冇啦。咁一路喺度擺啲 pose 俾大家睇嘅時候，一路喺度評論下呢隻嘢啦。咁呢一隻 Captain Carter 咧就係喺呢個2022年推出嘅啦。咁嗰一 wave 咧就係呢個Infinitive Ultron 啦。咁一 wave 就8隻嘅，連埋 BAF 件咧就係嗰隻 Infinitive Ultron 啦。但係呢一盒咧就係冇跟到嘅 BAF 嘅。咁嗰一 wave 裏面啦，一套8隻就得呢盒同埋另一隻Moonlight 咧係冇跟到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因為冇跟 BAF 件啦，咁導致佢個銷情就唔係咁好啦。嗰隻BAF 嘅 Ultron 咧真係幾靚嘅，即係如果係我嘅話，都想入咗嗰一 set 佢嘅，砌隻翻隻 Ultron出嚟嘅。但係如果真係砌嗰一隻就唔需要買呢一隻啦。然之後啦，而呢一隻卡特隊長咧，佢喺2021年咧係出過另一 wave 嘅，都係 What If 裏面啦，就係喺呢一個The Watcher 嘅一個系列裏面啦。咁反而嗰一隻咧係有跟到 BAF 件嘅，咁就係嗰個觀察者嘅一對手啦。而嗰一隻咧塗裝係比呢隻靚好多嘅，咁有好多紅白藍嘅顏色啦，個盾都係彩色㗎啦，唔係藍顏色啦。咁因為跟翻劇中嘅話咧，What If 第一集裏面咧，佢啱啱成為呢個英國隊長啦，取代咗呢一個 Steve Rogers 去打咗血清啦。咁佢成套裝束啊，劇中嘅裝束都係比較鮮豔嘅。呢一隻嘅時候咧，佢其實就已經係去到 What If 嘅最尾2集嘅啦。咁喺觀察者召集隊員嘅時候咧，佢去到現代啦，同咁隻故事同埋美國隊長差唔多啦。去到現代嘅時候咧，佢換咗一套比較深色嘅制服啦，就而家眼前呢一套啦。可能係方便佢，因為佢去執行啲比較現代嘅潛入任務啊，或者係一啲特工嘅任務比較為主咁樣啦。咁成套制服都比較陰沉嘅，咁呢個都唔緊要嘅。但因為你由個盾都仲係藍銀色嘅咧，呢個真係解唔透啊！真係。咁再總結多少少啦。咁其實呢隻卡特隊長咧，其實各方面咧，無論佢上色塗裝啊，成個 figure 嘅設計其實都好差嘅。咁你企又企唔穩啦，顏色又甩甩漏漏咁樣啦，連個盾顏色比唔齊啦，加埋佢係獨立一隻又唔係 BAF 件啦，所以我覺得真係冇乜入嘅必要嘅。如果你已經係入咗前一隻2021年嗰一隻嘅話，其實我覺得冇必要入呢一隻嘅。所以我都唔知點解孩之寶有何來嘅信心可以單獨咁樣出佢，然之後而覺得又賣得起嘅。咁雖然 What If 第一季個迴響幾好，好多人都中意 What If 第一季，但係喺2年之間連續出咗2隻同一個帽，只係換咗少少顏色嘅卡特隊長，但係個顏色又冇比前面嗰隻咁好睇喎。咁我真係諗唔明點解呢一隻真係要咁樣出。所以佢出咗之後冇人買，然之後減價減到亦得翻7蚊嘅澳紙咧，其實我覺得真係差唔多㗎啦。咁如果唔係因為7蚊澳紙嘅話，我都未必會買嚟可以開箱俾大家睇下，真係呢啲真係買嚟都唔知可以除咗開箱拍片俾大家睇下之後，都唔知平時會唔會攞出嚟擺啊，企又企唔穩，一定配住支架咯。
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隻 figure 就算係7蚊都好，即係40蚊港紙都好，我覺得都係唔值嘅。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呢一個係你呢個第一集，希望可以繼續做落去，揾到多啲唔同平價嘅玩具、特價嘅玩具，同大家一齊開箱去評測一下嗰隻玩具係梗係滄海為珠啦，定係真係根本值咁平嘅價錢啦，定根本連咁平價錢都唔值啦。咁希望可以下一次同大家繼續開箱其他唔同嘅玩具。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